唉，而家啲新聞咧，啲字仲密嘅芝麻糊，睇到眼都懵啊！我啲老友記群組同我講啊，而家有個 Apps 啊，叫 Hong Kong Chat 講話通，專為我哋啲高清一族而設嘅。高清即係老花眼咯。你睇下，我哋呢個講話通 Hong Kong Chat 啊，佢有 AI 讀新聞嘅功能㗎。按住讀新聞嘅按鈕，畫面就會顯示講話通以溫柔嘅廣東話朗讀最新嘅新聞，字幕同步顯示放大㗎。具體表現影響說明強風颱風靠近時，天文台會升至8號甚至10號颶風信號。哇，把聲仲清楚過阿仔同我講嘢喎，早知啊唔使睇我頭都執埋啦。點知咁少功能？你過嚟睇下。吓？等我話俾你聽，仲有啲咩功能啦？而家煮餸好簡單㗎咋，連落幾多鹽佢都話你知喎。唉，唔使俾阿仔話我咧，煮嘢鹹過海水啊！哈，而家煮餸都變得幾輕鬆有趣㗎喎，連我呢個唔識煮嘅都想試下添啊吓！哦，佢話煮豆腐咧，落少少糖就好味啲嘅。哎呀，等我試下你唔好搞住晒啦，睇下有咩順收啦。哇，英文嚟㗎，我唔識睇嘅喎，咁即係叫我去存錢啊，定攞錢啊？唉，驚咩啫？你睇下我呢個講話通啊，掃一掃啊，就即刻可以同你解碼啦，可以翻譯成廣東話、普通話、英文，文字仲可以放大添啊！咁啊真係好方便喎，咁我哋嘅生活啊簡單晒，咩都解決晒啦。睇下啦，嗱。披薩信件的中文譯文，繁體中文。親愛的客戶，誠邀嚟參加呢場 Banking100迎新獎賞。原來係有着數啊！唔係你估？講話通係香港市民 AI 嘅好幫手，隨時隨地陪伴你。係我哋全天候嘅管家，阿仔阿女都可以放心啦。